買咗40蚊2包極火蝦，20蚊一包，40蚊。買咗2包，40蚊。通菜街買咗2包啊！通菜街。買2包極火蝦，20蚊包，20蚊一包極火。通菜街喺通菜街買2包。哇！因為呢度通菜街咧，就買咗2包蝦。走人咧，走啦！麥當勞合街。新世界啊！走啦！買完蝦就走啦！通菜街走啦！走啦！走人啦！走啦！OK 啦，走人啦！走啦！極火蝦，呢度就花園街。花園街，呢度花園街。哇！好大雞排。走人咧，好啦，跟住呢度就坐車走啦。呢度旺角啊！走人啊！哎呀，交腳，走啦，返屋企啦！個僆仔度喊啊，炸嬌個僆仔度，個僆仔度，走個老母唔知走去邊度，喺度喊啊僆仔。好咯，交啦，走咯。翻到大埔而家，大埔啊！就係松偉作戰，翻到大埔墟。好啊！今日就喺旺角通菜街買咗2包極火蝦，一包咧就20蚊，買咗2包極火，一包咧就真係呢度，留翻一包咧拎翻去鋪頭個缸。而家先落一包落缸度先，揀一包落去，擠落去。而家攞邊一包留翻先，包多氣啲嘅留喺度先，因為擠聽日休息。攞一包，呢包多啲氣，呢包多氣啲。
呢包留翻去鋪頭啦，呢包留去鋪頭，呢包留翻去鋪頭。好啦，呢包咧就擠喺呢度啦，呢度擠落呢度啦，呢包就擠落呢度。呢包極火，20蚊、20蚊25隻極火。好啊，而家咧就剪咗佢，一次剪咗佢。好啦，倒佢出嚟，慢慢你睇下點樣倒，唔係得，我等佢一蝦水啊，倒晒出嚟。20隻，仲喺隻入邊，25隻，推出嚟，呢度就25隻，呢度就25隻，25隻極火蝦，25隻啦，而家呢度，咁啊準備就擠上上面，呢包就擠埋一邊先，呢包，準備就係擠上面啦，呢準備就。睇下呢個，25隻，25隻極火蝦，25隻嘅呢度就好啦。呢度係25隻極火蝦，而家就將啲蝦咧25隻蝦，就全部倒落嗰個魚缸個蝦缸嗰度。倒落呢度，倒落呢個蝦缸呢度，倒落呢度，25隻，倒晒落去，25隻，全部整晒落去，有啲唔願落去喺度，兩隻唔想落去黐住喺度，落，兩隻落埋去。落，3隻，好啦，全部擠晒落去啦，落晒個缸嗰度啦，25隻，好啦，全部倒晒落去，呢啲蝦落晒去啦，就全部呢度就25隻啦，咁啊冚翻個玻璃落去先啦，將個玻璃擠翻落去，擠翻落去。擠翻呢個木框啦，呢個遮住，唔好俾啲蝦跳出嚟。跟住點着翻緊燈先啦，魚缸燈，着咗魚缸燈先啦。跟住就餵啲蝦糧俾佢食下，啲蝦糧，呢啲蝦糧，翻嚟就俾啲蝦糧佢食下先，啲蝦糧。啲蝦糧去食下，好啦，翻嚟就俾啲蝦糧去食。呢度俾咗啦，跟住嗰邊都有啲蝦係以前嗰啲之前養嘅，呢邊都餵啲俾佢食。我搞掂咗啦，咁就搞掂啦啲蝦啦，咁樣就一缸蝦啦，跟住而家就整個，收個腳架收短啲先，手揸住嚟影佢，手揸住影。我而家用手柄影啊，手柄影。就而家咁樣影佢啊，啲蝦，放大啲，睇到啲蝦嚟游緊水，有幾隻蝦喺度，啲蝦而家全部落晒去啦，睇幾多蝦喺度，有啲蝦嚟游緊，啱買翻嚟啊，咁啊25隻喺呢度，即係匿埋咗啦，匿埋咗睇唔清楚啦。
啲蝦喺度，喺游緊，你見到？哇！喺游緊水啊啲蝦，喺啲近啲去嗌先。嗱，啲去咗邊度咧？喺邊度？匿埋晒，啲水有啲渾濁啊！呢度睇，匿咗入呢邊度。嚇，呢係兩缸蝦啦嚇，嗰缸啱啱買翻嚟嘅。咁就兩缸蝦，好啦，今日就喺通菜街買咗啲蝦翻嚟。再扯埋啲睇下啦。匿埋晒，睇嗰度，匿埋嗰度啲蝦，啲匿埋晒你見到。好啦，今日就係買咗啲蝦啦，20蚊一包，25隻，買咗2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